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Tea Time Saturday，我係 Jackie。喺之前嘅影片咧，同大家分享咗一本書咧，叫做《A Handbook for the New Stoic》，而且同大家做咗一系列嘅斯多葛思考方式嘅練習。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 channel 咧，咁可以去翻之前嘅影片咧，睇翻有關嘅書評啦，同埋有關嘅練習，可以了解多一啲嘅。Stoic 咧係一種幫我哋喺呢個充滿不確定嘅世界咧，克服逆境前行，而且揾到內心安寧嘅一種務實嘅哲學思考方式嚟嘅。喺上一個 Stoic Practice 裏邊咧，我哋就試圖做自己嘅旁觀者喎。咁今次咧，我哋就會以一個好唔同嘅方式去處理事情嘅。我哋將會換位思考。我哋咧好多時候都好容易為自己嘅感受咧去辯護，但係咧就往往唔容易去理解其他人嘅感受嘅。就譬如以我個朋友 Felix 為例啦，咁 Felix 咧有一次去銀行排隊，排咗好長龍，終於輪到佢去到櫃位嘅時候，點知個銀行職員同佢講：啊，唔好意思啊，我哋個電腦壞咗，而家個系統 down 咗機，我都無能為力啦。咁啊 Felix 就即刻怒火中燒，冇搞錯啊，等咗咁耐。咁其實咧 Felix 冇諗到嘅就係呢一個銀行職員咧已經全日都遇咗好多挫折，其實佢對住一大堆人同埋呢個電腦輕機咧，佢都覺得好煩。呢個銀行職員已經 handle 咗佢全日嘅情緒咧，已經好耐啦，已經到咗佢嘅臨界點啦。佢亦都有佢嘅情緒嘅。咁如果 Phoenix 佢可以早啲做到我哋今次呢個星期嘅 Stoic Practice 嘅練習咧，咁好可能佢喺當時嘅情形底下咧，佢就可以更加好咁樣控制佢嘅怒火咯喎。我哋往往咧都好容易睇到人哋嘅錯處嘅，而且當我哋睇到人哋嘅錯處嘅時候咧，我哋往往好容易產生一種正義感嘅。我哋覺得咧報復其他人咧係一種正常嘅行為，因為其他人做呢件咁嘅錯事咧，係因為佢哋本身都係個衰人，佢哋本身個性格都係有啲問題嘅。而我哋睇唔到另外一邊嘅事實咧，就係對方其實同我哋思考方式咧係好唔一樣嘅喎。佢哋都會覺得佢哋自己嘅行為咧係好合理嘅。而我哋嘅行為咧，都因為我哋本身係一個好差品格嘅人咧，所以做出呢啲咁衰嘅行為。所以各自咧都有自己堅持嘅觀點嘅喎。嗱，呢一種咧認為人哋嘅行為咧係反映佢哋嘅性格特質，而我哋嘅行為咧係基於環境因素而造成嘅咧。呢一種咁樣嘅傾向咧，有個心理學 terms 咧就叫佢做基本歸因錯誤嘅。呢個係心理學家 Lee Ross 咧提出嚟嘅。而且咧，我哋好容易去講服自己咧，覺得我哋自己嘅行為同埋我哋期望其他人嘅行為之間嗰種不對稱咧，係好合理嘅。當我哋察覺另外一個人對我哋做出錯誤行為嘅時候咧，我哋第一步咧係要搞清楚究竟係咩嘅錯誤觀念咧，導致到佢哋會做出咁樣嘅行為。咁我哋可以想像咧，自己係處於另外一個人嘅嗰種狀態啦，而且通過去思考佢哋着重嘅嘢咧，去理解佢哋嘅行為嘅。即使我哋唔同意佢哋咧，都會立即壓抑咗我哋可能會體驗到嘅嗰種正義感或者憤怒感嘅喎。咁咧就引申出下一步啦。既然我哋知道佢着重啲乜嘢，咁我哋就問下自己，我哋係咪都同佢哋一樣有一個相同嘅價值觀呢？如果唔係嘅時候，而且我哋又相信我哋嘅判斷係完全正確嘅話咧，即係話佢哋嘅行為咧係基於一種錯誤嘅判斷而做出嚟嘅。如果係咁嘅話咧，其實我哋可以對佢產生一種同情嘅感受，為佢哋有咁樣嘅行為而感到難過嘅。如果我哋同對方一樣，對呢種好同壞嘅價值觀咧，其實有相同嘅諗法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諗下點解我哋要批評對方咧？我哋其實同佢一樣有相同嘅價值觀嘅喎。咁即係話，其實呢個相同價值觀咧，都可以引申出一種錯誤嘅行為喎，或者一種傷害他人嘅行為喎。咁即係話，可能曾經我哋有做過類似嘅行為啦，又或者唔排除我哋將來都可能做一啲相類似嘅行為嘅喎。咁會激勵我哋容易原諒對方，因為其實我哋都可能犯同一樣嘅錯誤嘅喎。咁講完上面呢一番説話，其實對 Felix 有咩幫助咧？Felix 要了解下自己，因為要排一個咁長嘅隊，而咁個隊有啲脾氣暴躁同埋唔耐煩。咁其實又可以了解一下，相同地，銀行職員咧，亦都因為不得不招呼呢一條咁長嘅龍，而且系統仲 down 埋機添，佢都覺得好煩躁嘅。所以銀行職員咧都係一種冇耐性嘅簡單回覆啦。當事情咧變得唔係咁順利嘅時候咧，我哋又有傾向咧係容易變得心煩氣躁嘅。當 Felix 意識到呢一點嘅時候咧，可能當下佢對銀行職員嘅反應咧就會冇咁嬲啦。正如 Marcus Aurelius 所講啦，我哋其實對好同壞嘅觀念咧，一直都可能做一啲修正同有啲變化嘅。
因為我哋有從失敗中吸取教訓啦，今日嘅我哋咧，可能比以前咧多咗一啲理智，少咗一啲唔明智嘅喎。咁樣咧，我哋更加容易對嗰啲仲未有類似經歷或者喺佢哋嘅生活裏邊得到一啲思想突破嘅其他人咧，有一種慈悲同埋關懷嘅。現代心理學家都認為咧，當人從另外一個角度去出發嘅時候咧，佢哋會變得更加有同情心嘅。換位思考咧，係會導致人咧更加好似對自己一樣去看待其他人嘅喎。認為佢哋同自己有更加多嘅相同特徵嘅，正如斯多葛學派所堅持咁樣啦。強迫自己去認真睇其他人嘅觀點咧，其實都可以擴闊我哋嘅理解嘅喎。佢會降低我哋對某個特定觀點嘅一種情感上嘅依賴，以至當個觀點受到挑戰嘅時候咧，會減低我哋會變得憤怒嘅可能性嘅。而最重要嘅係咧，斯多葛學派咧並唔係話我哋必須要同意另外一個人嘅，而係我哋本住對其他人嘅同情同理解嘅精神咧，俾其他人一個公平嘅機會去表達佢哋嘅觀點嘅。斯多葛嘅一個基本嘅原則咧，就係話其實咧冇人故意去做一啲錯嘅事嘅，每個人都認為自己嘅行為咧係有充分嘅理由嘅喎。咁但係我哋決定到底係選擇放縱自己嘅憤怒，咁可能令到雙方嘅情況變得差啦，定係話選擇雍容大度同埋開明，即係話如果佢哋係啱嘅咧，咁我哋就會同意佢啦。如果事實證明佢哋係錯嘅話咧，咁我哋只係需要為佢感到難過嘅啫。What to do？ 咁要點做咧？喺接住落嚟嘅呢一個星期裏邊咧，喺每一日結束嘅時候咧，你就選擇一個時間嚟去諗一諗，你遇到過嗰啲令你感到好沮喪，又或者你認為佢對你做咗錯事嘅人，咩時間適合你咧？你自己可以就你嘅時間嘅。當你每日考慮呢一個人嘅時候咧，就用下面呢4個提示去沿住佢嚟思考。如果你冇對任何一個人感到沮喪咧，咁你可以試下去諗過去你認為對你做咗錯事嘅嗰啲人都得嘅。以下呢4個提示係咁嘅：第一，佢係邊個？佢哋做咗啲乜嘢咧？點解你覺得委屈咧？你而家對嗰個人有啲咩感覺咧？第二，你認為佢哋點解要咁做咧？佢哋可能持有點樣嘅價值觀去理解佢哋嘅行為咧？第三，你或者你曾經係咪都持有相同嘅呢一啲價值觀咧？如果係嘅話，請你寫低你對佢哋嘅一啲行動嘅時間，又或者乜嘢時候你曾經都傷害咗另外一個人呢？如果冇嘅話，你就睇下你着重邊一啲內在嘅性格特徵，咁你列翻出嚟，然之後你可以寫低你點樣可以鍛鍊呢一啲特徵嚟降低你對呢一個人嘅一啲挫敗感咯。第四，完成呢個練習之後咧，你花少少時間去寫低表達一下你對呢個人嘅感受。點解要咁做咧 ？Why do it？ 上一次嘅練習咧，我做咗一個叫做自己旁觀者嘅，咁係用嚟消除你對事情希望按你想要嘅方式進行嘅嗰種渴望嘅。今個星期嘅呢個練習咧有少少相似嘅喎。今個星期嘅呢一個練習咧係用嚟抵制你對其他人行為嘅嗰種渴望嘅。今次咧我哋唔係從外部嘅角度去睇自己嘅一啲掙扎、自己一啲諗法嘅，而係改一個從內部嘅角度去睇其他人嘅一個行為背後嘅諗法嘅。通過進行呢一個練習咧，你將會了解到點解嗰啲人咧會認為自己嘅行為咧係咁合理嘅，而且通過呢個練習咧，你都可以因為咁樣而培養更加多嘅同情心嘅。你覺得今次嘅練習點樣樣咧？佢會唔會幫到你去理解其他人嘅行為？佢會唔會導致你有更加多嘅同情同埋更加少嘅批判咧？你有冇發現嗰啲令到你沮喪嘅人有啲咩同你好相似或者好唔相似嘅一啲價值觀或者諗法咧？請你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啊！好多謝你睇呢條片。如果你中意呢個內容嘅話咧，請你撳一下 like， 俾個手指公我。如果你覺得呢啲內容咧都會對你嘅朋友咧有啲幫助嘅話咧，咁請你可以分享出去。如果你仲未訂閱嘅話咧，請你撳一下訂閱，而且開埋嗰個鐘仔，咁以後我哋有咩影片咧就唔會錯過啦。好多謝你嘅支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